頭先咧聽到阿 Peter 講今次演唱會咧成200幾隻歌，我嗰日咧都見到校長私聊佢，我話200幾隻，點解冇邊隻？點解冇邊隻？點解冇邊隻㗎？咁樣啦，你知我哋呢啲係你忠實粉啊嘛，所以我哋有好多歌我哋都記得啦，所以你話哇，如果揾到校長啲滄海遺珠，根本就冇滄海遺珠，因為首歌都係咁 hit。我係一個好民主嘅藝人嚟嘅。咁你係咪唱晒嘅諗住？梗係想啦，我係磨爛隻歌手啊嘛。罰錢嘛。咁但係咧，一定冇可能，因為好多歌嗰啲嘢咧係製作，尤其是跳舞呢個部分，係咪先？冇啊，冇錯啊！我頭先就係話阿 Peter 講完200幾個歌，咁你一齊去參與嘅時候，點樣篩選咧？咁其實 Peter 已經安排咗啲歌俾我聽，即係每首歌係玩咩感覺啊？咁我就去喺度度咯，喺度諗咯。因為兩個 show 係唔同嘅性質嚟㗎嘛，咁每 part 有啲要原著保留嘅，但有啲要諗啲新嘅 idea 落去咯。我有幾首咧，我一定要堅持要翻㗎。邊幾首？嗰一首啦，嗰幾首啦，《星球本色》我知啊，好中意，因為呢個第一開心啦呢個歌，同埋第二咧就係帶到個而家我哋需要關注嘅嘢出嚟，因為呢個世界咧已經係好多好立亂啦，又環保得嚟，又完全跟唔上喺度嘅事情發生咗好多，所以我哋根本呢個要愛惜地球呢樣嘢好緊要。呢隻咯，呢隻保留。果然係校長啊！我嗰陣時跳嗰陣時，我跳舞嗰陣時已經跳呢隻㗎啦。哇！咁你真係要小心，即係去設計佢可以講嘢嘅時間喎。如果唔係，好多嘢要設計啊！你佢一路都 cut 緊我啊！我呢度唔好講嘢，嗰度唔好講嘢。我要睇點睇開頭。希望我兩個 show 係唔同啊嘛。咁即係我兩個 show 嘅頭已經唔同㗎啦。哇！咁校長要排都排好耐咯喎。我而家開始咯喎，要係咪啊？開始諗緊嘢㗎啦已經。咩啊？我哋開始咗，我過年前已經開咗幾多次會啦？我已經超過20次會啦。而家出咗個大浪啦，就兩個 show 加埋10幾隻歌。有冇啲咩意見分歧啊？嗱，有冇啲咩意見分歧啊？有意見一定有分歧嘅，因為我話呢個歌咁，或者擺喺嗰度，佢話唔係我呢個歌可能咁，佢話呢個歌要擺 dancer，跟住阿國忠又話：喂，呢個歌係一個人嘅感情嚟嘅喎，唔可以點喎。跟住阿葉偉就話唔係嘅，都可以輕輕擺啲嘅。哇，幾個七嘴八舌，幾多嘢要過濾啊！我要平衡大家嘅心態喎。都重視你哋嘅意見嘅，翻嚟諗下。如果你作為咧，即係話你御用嘅譚詠麟嘅舞蹈嗰啲叫咩啊？唔止老師啊，係啊，超越老師嘅身份。喂，佢係幾多歌手嘅？咁佢香港舞王啊嘛，嗱香港咧差唔多佢又真係頂起半邊江山啊，大半邊添啊！所有嘅巨星都係揾佢咧排舞嘅。喂，呢個動作邊個諗出嚟啊？呢個我哋度出嚟嘅。即係有一啲動作。但係呢個咧，其實校長咧都教識我一樣嘢嘅。咩嘢？你功夫係點講啊？功夫係有詠春啊，有啲佢有個口訣嘅心法，跳舞心法。講嚟聽下。你知唔知阿里山係咩啊？你冇喺現場，你唔知講乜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排舞嗰時咧，我每一個動作咧係一個 segment 咁樣，譬如一套動作，跟住個口訣開頭係咩嘢？係啦。佢話你大槍啊，唔係細槍啊，大槍就頂落嚟嘅，細槍就咁。大隻佬知嘛？大隻佬啊！咁嗰啲係佢自己明嘅，佢記得就得啦。總之。喂，我哋排舞嗰時講俾佢聽，冇所謂。即係噏慣咗之後咧，佢就記住啦。咁佢咪學耳記啲咯。咁總之嗰個動作一開頭係乜嘢嘅動作？即係好似一句歌詞前面嗰兩三粒字咁咯。真係口訣嚟㗎。咁譬如話情冇難秘笈。嗱，譬如你情憑誰定錯對嘅情憑，咁啊情憑誰來定咗對，咁佢記得咯。即係以前就係咁樣練嘅。即係呢個方法係好好嘅，佢又記得，我又教得好，係嘛？總之你係寫低喎要，係啊，冇得懶喎，隨時好勤力嘅佢。佢再嚟一次，再嚟一次，佢跳好多次同我哋，佢唔攰嘅。咁多天王巨星，嗱佢係天王巨星中嘅天王巨星啊！你真係咧真心講，苦心自問，因為你嘅演唱會好重要㗎嚟緊，係嘛？係啊，你下次可能冇機會再講㗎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。你真係覺得佢跳舞嘅水平係點咧？其實咧，我以前好耐之前同佢跳，1984年咧，我第一個伴舞就佢啦，就愛情陷阱季選得獎，係啊，係㗎，係啊。你嗰次有一次做大隻佬除晒衫嗰個，你有冇位㗎？有位㗎？有啊，好奇我真係好睇住佢
入行。多數都係由舞蹈離唔開，都係啊一路跟住其實累積上嚟。校長嗰啲經典咧，我中意咩咧？佢以前跳舞嘅時候，以前我師傅啦，叫張十啦，佢幫你排全部係舞台劇嘅。香港嗰陣時唔興，但係佢做到嘅。哦，佢每樣嘢每隻歌合埋咧係啲係一個故事喺度 musical 先係佢帶領出嚟嘅，我覺得係。哦，你明白？所以我好中意我有講係啊，係啊，咩演戲要演埋戲嘅台上面。喂，我哋嗰個玩好耐，爵士演嗰陣時嗰係啊犀利啊！嗰陣邊時嚟㗎？哇，真係正啊！喂，成廿乜唔知啊，半個鐘頭啊，有幾隻黑社會槍戰知唔知啊？有槍戰又也曾嗰隻係陳小春嘅春姐先話我都係 dancer 嚟嘅。我幫嘅。陳小春啊，陳小春啊，謝君華嗰啲係咪都 dancer 嚟㗎？係啊，喂，你邊個啊？小春仲有邊個啊？謝天華天華我隔啊手我總晒㗎嘛。係啊，幫大佬個版。你做咩話？我做佢細佬。佢係做大佬啊，買翻紙水金迷啊，有個酒吧㗎。係啊。歌手、歌星係歌星，你要成為一個 star 啊嘛，即係所以喺個舞台上邊咧，觀眾係有期待嘅，對於某啲歌手啊。今次有冇人期待我跳舞咧？梗係有啦，梗係有啦。你諗下，喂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都想跳嘅，但係好鬼多人反對，唔知點解啊？呢啲咧，點解啊？就唔好跳啦。唔係都係辛苦嘅，因為而家我哋中間台啊，好客氣啊，好辛苦。我又唔想你辛苦去咁多場，跟住佢仲以後仲有好多場。咁你嗰啲你又真係每隻佢跳到足嘅話咧，四邊台唔好擔心啦，唔好擔心。盡你以為，盡你以為。咁阿新你頭先講咗咧，都係校長即係佢好好學啦，佢有自己嘅口訣同埋魔法啦。咁但係問題佢水準係點咧？你覺得？嗱，水準咧，佢一個人自己 solo 嚟㗎，係嘛？誒，Dancer 好遮住我自己嚟 solo，係咪先？咁啊自信啦呢個係咪先？我都係教練㗎，我都係舞王嚟㗎。佢 lift 住我哋㗎，喺溫帶裏面。唔係真係 OK 嘅，真係 OK 嘅。佢有佢嘅一套嘅，我都 follow 嘅。你大個仔啦，真係係識講嘢啊！係啊，唔係真係尊重嘅。有冇啲好難處理嘅時光咧？咁啊最難處理？最難處理啊！嗰陣時佢都好犀利嘅，隻歌都有 dancer 咁滯。其實我哋最辛苦就係咩咧？歌笑看人生記嘅啦。哦，我好早期咧，即係知道我喺加拿大咧係已經跳啊！你教咗我之後，我就去加拿大滑雪去咩啊嘛。其實我哋做 show 係4月喺大球場，但係我哋12月嗰陣時滑雪咧，佢之前佢已經教識我喺飛機個倉嗰度跳，嚇死人！唔該，飛機就得。個空姐問佢做乜嘢？就經驗呢定你嘅，哦，即係。咁佢覺得係笑看人生嘅你咧？其實我中意佢第一次咧，你記唔記得？我第一次同你排演唱會有個 solo 吹風打燈，哎呀，我最記得好啦，浪漫嗰樣。好型啊！我最記得佢咩？佢呢啲咁樣啊，係啊，嗰啲跟住你好似透過風涼啊嘛，係啊，吹到啲靚。頭髮長幾鬼型啊！哇，啲風係啲燈光打上嚟啲奧巴嚟嘅呢啲。嗰隻咩歌記唔記得？慢歌嚟㗎，慢歌嚟㗎，慢歌嚟㗎。風電咧嗰隻咧 ，O girl 啊，係啊，O girl 係啊，O 係 girl。係喎，嗰陣時啲慢歌都有好多要都嘅可以跳嘅，手勢啊，都可以舞蹈啊即係仲有呢樣嘢，佢話我點解你隻手咁樣出嚟咁樣？呢度哇，呢下就神髓啦！最緊要就係呢下，啱啱住個音樂咧，佢聽到嗰個音樂係精咗下咁樣嘅嘢，佢就捉呢啲位，所以就話食咗咁多年，仲可以喺呢個位，係梗咪？係有原因㗎，都係音樂，係嘛？喂，咁點解後來都係啲歌好聽，當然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即係打得入心同埋有故事。咁啊，要問翻阿 Peter 啊，即係頭先我哋講緊早期開始啊，嗱你係點石成金啊嗰陣時嘅演唱會，嗰陣時嘅演唱會仲係大家有一啲好經典嘅場面好難忘，譬如80幾年啦，嗰個太空船嘅時候，哦，個84嗰個飛碟啊，第一個飛碟嚟嘅，啊，第一次紅館都係錄像嗰時，仲記唔記得飛碟？間台。我哋做完 show 之後咧，嗰陣時係咪叫而家係康文署啦？嗰陣時又叫乜鬼嘢？市政局
佢問我你個舞台做完嗰隻飛碟咧，係咪係咪唔要啊？要不如可以擺喺咩公園嗰度擺得唔得啊？俾細路仔玩啊！嗰個 show 咧，亦都好早期嘅 show 啦，佢第一個 show，即係 actually 佢所有嘅 show 都我做㗎啦。咁嗰個 show 就喺紅館嘅，之前喺啲政府大學場舊嗰做過啊。咁我諗乜嘢啫？中間台 OK， 咁即係嗰時後生真係好癲嘅，亦都好嘅，就真係諗架飛碟喎。嗰做架飛碟，中間就藏咗佢啲 band 喺度，有一條我哋叫輸卵管喺中間上嚟，咁啊輸佢上去頂嗰度，哇！個頂嗰個台唔夠呢張大，好細4條樓梯落嚟，好細。咁嘅啫。實在真係而家唔敢做㗎，嗰時好夠膽，因為佢後生。我最記得啦係28尺啊！係啊，好危險升到上頂㗎28尺。咁我又我搞到咧，由嗰隻李俊啊，仲喺我哋華星嘅李俊啦，咁嗌錄太空聲咩？而家我哋太空船準備起飛啦，應大家咩啦。咁我呢度配啲音咯，配啲效果啊，震下有煙啊有剩啊。最收尾係19、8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嗰啲觀眾係望住個頂嗰個做咩啫？我以為而家全部飛上去喎。原來會飛啊！好啊，呢個未喺佢哋未喺地盤度，唔係未喺個場館睇過嘛？你搞到咁真，佢哋望上高以為係咪會打個天窗？你知個頂嗰度咧，同我掂到嗰個摩咧，係啊，紅館中頂嗰度。所以做完之後，我以後好近㗎，好似所以掂到咁㗎。跟住第二年嗰20場，我即刻唔敢咁搞。嗰時真係夠膽，即係佢都後生，實在好危險。但係我好想知後來嗰個太空船有冇俾到市政局？梗係冇啦，點俾啫？係木板揼出嚟嘅啫嘛。有個景咧唔係俾市政局，嗰個景我哋嘅就係用唔知第幾次啦，就係用UV 啊，我哋叫做，即係用嗰啲叫夜光啊。我哋正宮嗰時，我哋嗰隻係啦，嗰個小珊瑚啊，即係嗰個冇人熟嘅小珊瑚，但係我係諗不如做個海底啦，咁咧就冚埋用晒啲佢哋 UV 啲啊，咁又魚啊，又龜啊，又食，咁啊成台咁遊啊，佢問我企邊度好，我哋企埋一邊，唔好阻住。我真係企開咗，係啦，企喺邊度咁滯。其實呢啲咧就真係講功啊，呢個監製功，因為呢個歌當其時係冇筆嘅，亦都冇人識，㗎，小珍。跟住佢包裝咗咁多嘢，哇！啲魚好一群群。啲人孭住又龜又成喎，因為 UV 啊嘛，係咪全部熄晒 UV 啊？嗰啲嘢全部噴晒嗰啲熒光漆，你知唔知啊？一群魚喺度嗰個 dancer 咁喐啫嘛，完咗呢個 show 之後啊，嗰扎嘢俾天魚講啊，攞咗去參加香港花車巡遊啊，攞第1名啊！哇！有啲咁嘅事，係啊，係咯，我小鎮嗰啲道具真係靚㗎，真係好實體㗎，啲龜啊，啲魚又好靚㗎，咁咪真係參加香我港頭先咧花車巡遊。想講就話，哇！一隻小珊瑚都搞咁多嘢，啲嗰邊咪今時今日啲人都仲記得，一講小珊瑚聽歌名啫，諗起嗰陣時當其時嘅畫面，所以係咪你功力咧？好嘢！哇！好重喎呢本，唔係好重咁半啲啫喎。係咩？實作品當然你部道具要錢啦。本小利大。